Hello，大家好，又到 Franko Sir 時間啦。咁就我哋啱啱完咗個天鐵啦，係咪？天鐵3集好唔好睇啊？OK 啦嗬。係啦，咁我哋咧今次第4集正式開始介紹。係啦，介紹乜嘢咧？我哋咧每個禮拜日咧就有直播嘅，夜晚嘅8點鐘準時8點。係啦，今次咧我哋就會喺呢個時間嗰度公開天鐵嘅最後一擊，一招速破。睇都唔使睇嘅方式，你就可以知道點樣去分天鐵。係啦，呢個絕招咧就只會喺我哋網上面進行。係啦，所以咧你記住 like 我哋 Facebook 入埋嚟睇啦。嚟緊個禮拜日嘅8點鐘嚟緊，只講一次，不設重溫。係啦，記住買嘢啊，唔買都睇下，唔係唔睇都買下啦，記得啦嗬，唔睇都買下啦，到時見，約定你啦。